如果冰室代表住香港嘅日常飲食文化嘅話，咁餅家咧承傳住就係一種更加之傳統嘅，仲有節日回憶嘅一個飲食文化啦。今日我哋又嚟到元朗啦，咁元朗咧有一間非常之出名嘅老字號就係恒香老餅家啦。咁恒香老餅家咧就作為陪伴香港人成長嘅一個老字號啦。咁我哋又今日去睇下恒香老餅家究竟有乜咁特別啦？佢點樣見證住香港嘅變遷，仲有喺飲食文化之中佢係點樣轉變啦 ？OK， 咁我哋今日嚟睇下。行入元朗嘅街道，恒香老餅家嘅招牌彷彿已經成為咗呢個社區嘅一部分。咁多年以嚟，恒香以傳統中式嘅餅食聞名，無論係老婆餅、嫁女餅，定係各式各樣嘅節慶食品，佢哋都陪伴着唔少香港人成長。對於好多香港人嚟講，恒香唔單止係一間餅家，仲係一種屬於節日、家庭仲有童年嘅回憶。以前喺電視見過嘅恒香廣告啦，嗰啲熟悉嘅畫面仲有聲音，一聽到就好容易令人諗起好多舊時嘅回憶。無論係旋律、包裝定係味道，呢啲都係陪伴住一代又一代香港人成長嘅嘢。恒香月餅多年嚟陪伴你度過每一個中秋，100%香港製造。恒香月餅恆久不變。嚟到恒香老餅家，雖然呢度嘅產品啦對大家嚟講都非常之熟悉，但背後嘅故事其實我哋未必真係了解。因此今日我哋好榮幸咁邀請到恒香嘅黃偉亮議員，就等佢同我哋一齊分享下恒香嘅歷史仲有發展啦。好難得有個咁樣嘅機會啦，同你一齊去傾下偈啦。係，所以我都係想即係了解多啲恒香嘅歷史發展嘅過程仲有一啲佢未來嘅願景之類啲嘢。我又介紹下恒香先啦。恒香其實就真係1920年創立嘅。咁其實以前最早年代嘅時候咧，我哋係叫做恒香齋。其實老一輩嘅元朗人就會知道啦。到40年代嘅時候，其實你好多人聽過嘅就係恒香酒家或者係恒香大酒家咁樣樣。我哋以前係以餐飲其實起家先嘅咁樣樣，而好多時候做餐飲就會接觸埋呢個中式嘅酥餅，就係糖餅咁樣樣。而以前就係會點樣做咧？就係喺大酒家嘅地下就係會去賣糖餅，而上到去就係我哋嘅餐廳咁樣嘅種做法咯。而之後就將糖餅獨立咗出嚟，亦都繼續延伸更加多嘅產品。唔知道你知唔知其實以前冇特別講話雙黃白蓮蓉，其實以前嘅月餅係啲人叫雙黃蓮蓉，而白蓮蓉呢樣嘢就係由我哋恒香第一個發明。而而家呢位發明即係雙黃白蓮蓉咧，其實係仲喺度嘅一位師傅嚟嘅，係我哋以前嘅一位董事嚟嘅。而家差唔多都90歲啦，已經到。以前係冇人講特登買雙黃白蓮蓉，因為以前係冇呢樣產品，以前可能係蓮蓉嘅啫咁樣。而到雙黃白蓮蓉興起係由80年代開始興起，所以如果老元朗嘅可能大家都知道嘅就係，一到中秋之前咧，就喺我哋餅家後邊度排隊㗎啦。其實就排隊就喺度買我哋嘅白蓮蓉月餅咁樣。而去到80年代到90年代啦，咁我哋就冇再特別去再做酒家，而係專門去齋做我哋嘅恒香餅家咁嘅樣啦。而去到10到20年代啦，10到20年代即係近期啲可能比較出名㗎啦咁嘅樣，我哋就唔淨止真係留喺香港，我哋有去海外度發展。咁所以我哋喺呢個2020年嘅時候就開咗我哋新加坡第一間分店啦咁樣。亦都我哋做咗好多唔同嘅出口啦呢段時間，咁所以好多華人嘅市場都會見到我哋嘅產品，而去到而家啦，啱啱講到嘅就係2021年，我哋就開始咗我哋嘅做翻我哋嘅餐飲嘅行業啦，就係恒香冰室啦。因為對於我哋嚟講，我覺得恒香冰室係比較而家容易接觸到大家嘅一個渠道啦。咁咧，其實恒香最想保留落嚟嘅係乜嘢咧？咁係味道啊，定係手藝啊，定係嗰種精神？其實係一個我哋叫做匠人精神啦，應該咁講。我哋覺得傳統嘅嘢其實好值得保留嘅。咁除咗保留傳統嘅嘢之外，都要繼續去革新，要去創新咁樣。而呢一份傳統保留，其實就係由以前嘅師傅去砌落嚟嘅一個味道，到而家受到咁多人中意之後，先至可以保存到落嚟。二來嘅就係我哋都想去保存翻呢一個糖餅嘅文化，一直都傳承到落去。其實傳承兩個字係非常重要。點解咩叫傳承到落嚟？糖餅其實唔一定係屬於我哋香港，
而真係將糖餅呢樣嘢發揚光大嘅，其實係我哋香港，係我哋香港嘅一份味道嚟。唔淨止我哋元朗都有幾大餅家，甚至外邊都有其他嘅餅家非常之出名。而點解我哋餅家可以代表到香港？就係因為我哋唔同嘅餅家其實對於香港人嚟講都係一份味道，而呢一份味道係完全可以代表到香港，所以係好多人都會選擇攞住我哋嘅產品，例如話老婆餅，或者甚至一個中秋會攞我哋嘅月餅去當送禮，或者攞出外國咁解。我哋希望將佢一代一代傳承到落去。好嘅，明白。咁我想問下啦，咁而家恒香發展咗咁多年啦，咁你覺得喺未來你哋會將有啲咩挑戰係你哋需要去應對嘅咧？咁你哋會抱住一種咩嘅心態去應對未來嘅挑戰咧？其實市場一直喺度變化緊，而恒香呢個品牌其實我哋都係一直都會去創新，一直都喺度變化緊，而去迎接呢個時代嘅變遷。難道你因為而家時代嘅變遷，難道因為有不測之風雲你就停止腳步唔去做咩？係咪先？不進則退，你唔去繼續進步，你自然就變咗做退步。咁所以我哋自己都好，我哋會喺唔同嘅方向一直會去做創新或者係革新，甚至一啲橫向嘅發展。所以只要大家繼續進步，有唔同嘅新嘅思維可以擺到落去公司，擺到落去品牌嘅，而我哋自己同事都非常之團結，係願意繼續進步的話，咁其實呢個品牌就唔會跌低嘅啦，只會繼續進步落去咁解。明白，好。咁從你啱先個故事其實都知道咗啦，恒香係真係有傳承嗰個系統喺度嘅。係。咁我哋又見得到，即係可能我哋今日食到嘅味道咧，其實同以前食到嘅味道係基本係差唔多噶啦。係。好似雙黃白蓮蓉啦，咁其實我都唔知原來係真係恒香出嚟嘅喎，即係細細個其實都聽過雙黃白蓮蓉呢啲嘢啦，係咪先？對於你哋嚟講，而家奶黃先好食，但係對於其實老一輩嘅人喺80年代、90年代，對於佢哋嚟講，白蓮蓉先至係好食嘅嘢嚟嘅，特別嘅嘢嚟嘅。其實係，所以就係一代一代人咯，因為只不過經歷咗30-40年之後，可能對於年輕嘅一代，你哋會覺得白蓮蓉呢啲咁漏咁大嚿，我唔想食啦咁嘅樣。咁啊，但係而家奶黃好食啲，啲人中意食奶黃多啲咁嘅樣。呢個只不過係真係時代嘅變遷，佢唔會變成一個歷史，喺度一代一代傳承落去。但係只不過係佢從一件新嘅產品變成咗已經經歷咗風雨嘅一件產品咁解。係咯，呢啲都係一個不斷咁樣變化嘅一個過程嚟嘅啫。係啊，可能過多20年之後，大家又中意，大家又特別又想追捧翻呢個雙黃白蓮。係咯，所以就咁呢啲嘢唔知道㗎，係咯。所以今日嘅採訪就到呢度啦，咁就非常之感謝黃議員。聽完咗黃議員嘅分享，我哋對於恒香一路行嚟嘅歷史，佢哋嘅傳統手藝，仲有背後嘅精神，都有咗一個更深嘅了解。原來一件餅食承載住嘅唔單止係味道，仲有幾代人嘅回憶，仲有心意。講咗咁多，單靠聽緊係未夠啦。接住就不如等我哋親身試下恒香嘅幾款傳統餅食，睇下呢份流傳多年嘅老味道究竟係點樣嘅。好嘅。OK， 咁啱先啦，我哋同黃議員講咗好多關於恒香嘅歷史啦，仲講到好多關於餅嘅味道啊，仲有餅嘅發展啊。咁我哋而家就一齊試下恒香最初嘅一款餅，就係老婆餅啦。咁呢款老婆餅咧，佢就係最傳統嘅口味嚟嘅，所以咁我哋而家就一齊嚟試下啦。一陣好，咪試下。不過我哋可以見到佢嘅外皮真係金黃酥脆喎，試下先。佢個內餡非常之清甜軟糯啊，好好食喎。係啊，因為咧佢個內餡咧係用咗冬瓜蓉、芝麻仲有糯米粉一齊整嘅喎，所以咧佢先有咁軟糯嘅口感。非常之唔錯，怪唔知佢個味道咧可以傳承咁多年啦。係啊。咁我哋而家試嘅下一款咧就係菠蘿鳳梨酥啦。咁菠蘿鳳梨酥咧，佢同樣都係非常之出名嘅，而且佢因為係相對嚟講比較創新啦，佢喺年輕人之中咧都非常之有人氣，所以今日我哋就一齊嚟試下呢個菠蘿鳳梨酥究竟係咩味道啦。好 ，OK。好味喎。首先啦，我哋食到嘅係咩咧？係佢出邊外皮嗰種奶味。即係佢鳳梨酥，佢用咗果醬啦。咁我哋可以食到淡淡嘅纖維感，有啲酸味。咁佢可以中和成個味道，同埋等你唔覺得滯。
所以咧我非常之中意呢個口味喎。你覺得點樣 Anson？我都幾中意㗎。咁咧我哋嘅下一款咧就係菠蘿脆皮老婆餅。咁菠蘿脆皮老婆餅咧，咁佢同樣係老婆餅，不過佢有咁唔同咧，就係佢係好似菠蘿包咁，上邊咧佢有一層酥皮嘅。哇！所以咁我哋而家嚟試下呢款咧，同普通嘅有咩唔同啦？ OK。真係好好食喎。係啊，相比嚟講咧，佢同老婆餅嘅區別就係，我講一開始嘅傳統老婆餅，我食落去咧係酥嘅，然之後喺個嘴入邊咧可以化開嘅。但係呢個咧，佢就俾咗更多嘅脆感俾我哋。呢個酥皮咧就讓到呢個老婆餅嘅味道咧上咗另一個層次喎，所以非常之好食嘅係。係。呢個我俾滿分。聽完黃議員分享恒香一路以嚟嘅故事，再親身試過幾款傳統餅食後，我哋對於恒香呢個品牌都有咗一個更深嘅理解。有人話傳統喺今時今日嘅社會要延續落去咧，就唔係一件簡單嘅事，因為而家嘅口味、生活方式仲有市場咧一直喺度轉變緊。但恒香佢發展咗100年，佢唔單止可以保留住我哋熟悉嘅味道，佢仲可以發展到今時今日咁樣嘅規模。咁呢個咧絕對唔係因為運氣，因為傳承咧就唔代表住固步自封。正如黃議員所講啦，今時今日嘅社會一直喺度轉變緊，品牌亦都要不斷咁樣創新，因為唔進步咧就等於退步。不過無論時代點樣轉變都好，恒香始終都可以喺萬變中守住不變。